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聖誕節咧已經去到你門口咁滯㗎啦。咁啊，我之前都教過大家咧唔同嘅聖誕節小食啊、煮菜啊，唔知你開始練習嗰個檸檬蒜子雞味咧？都 OK 好食㗎嚇。喂，咁啊今日咧，我想教大家呢啲簡單啲嘅，因為嗱我哋有晒咁多嘢食啦，咁啊都要有啲咧聖誕嘅飲品咧去招呼下啲朋友㗎嘛。嗱，我今日咧會介紹兩樣飲品俾你嘅，一個咧就俾大人飲嘅，一個咧就俾小朋友飲嘅。OK， 大人飲嗰個咧就係叫做香料酒 mulled wine， 咁至於俾小朋友飲嗰個咧就係 sparkling apple berry mocktail， 係一個有氣嘅蘋果草莓無酒精雞尾酒。好啦，總之咧大細都兼顧啦，我哋即刻開始整啦。好，我哋首先整就係整 mulled wine 呢一個香料酒㗎。咁啊 mulled wine 咧，咁啊相傳咧古羅馬時代已經出現㗎咯喎。咁啊其實咧就係將一啲紅酒啦，加唔同嘅香料啦，再加一啲咧生果擺落去嘅。咁不過通常咧都係橙啊、檸檬啊，甚至乎咧有啲人係放薑落去喎。咁啊其實咧每一個屋企啦嚇，尤其歐洲嘅國家咧都有自己嘅香料酒嘅食譜嘅，有個唔同嘅煮法嘅。咁我哋今次咧就教一個都好簡單、好 classic 嘅一個方法啦。OK， 好嚟咯噃。好，首先咧，我哋要預備兩個橙，一個咧就係裝飾用，一個咧就係榨汁用，用埋啲皮添啊，成個用晒嘅。咁我哋梗係揾個醜樣啲噶啦，都係你噶啦，走唔甩噶啦 ，Uncle。好，咁呢一個咧我就係用嚟做裝飾，咁我哋放開一邊先。好，呢一個咧我哋就要刨咗個皮咯噃。咁我哋咧就揾個呢啲刨啦，就咁樣刨啲皮咧就最好噶啦。你中意用刀切都得。好嗱，我哋刨咗啲皮出嚟。好嗱，呢度有啲皮啦 ，OK， 放埋一二角先。跟住咧，你最好咧就攞一個不鏽鋼嘅煲咧，用嚟煮呢一個香料酒啦。咁點解我哋用不鏽鋼嘅煲去煮咧？因為我哋驚呢一個酒啊或者係香橙咧會同一啲咧煲會產生呢個化學反應嘅，例如有一啲有塗層嘅煲啦，咁如果你真係用嗰啲咧就要小心啲啦。咁所以咧我建議大家咧都係用呢一個不鏽鋼煲咧去煮呢個香料酒咧就最安全啦。OK， 我哋咧就將呢啲橙皮放晒落去先，跟住揾個筲箕遮住佢。點解咧？因為我哋要揸呢個橙嘅橙汁落去啦。好，我哋切開佢一半先。好啦，咁啊揸咗啲橙汁落去之後咧，我哋就要加其他嘅材料咯。我哋要加呢一個 dark brown sugar。dark brown sugar 咧就會令到個酒嗰個味道咧就會更加香甜嘅嚇。咁你會用白砂糖咧係爭好遠咁啊，所以 mulled wine 咧你唔好諗住話啊，可唔可以用白砂糖啊？係唔得嘅，一定要用 dark brown sugar 去做，有嗰個顏色同埋有嗰個香濃嘅味道喺度嘅。好，成個加落去啦。然後咧都差唔多最重要嘅一樣嘢啦，就係香料啦。首先排得靚唔靚先？嗱，我哋咧有啲乜嘢咧？有呢一個cinnamon 啦，即係呢一個肉桂條啦，有呢一個 cardamom 啦，跟住咧有呢一個丁香啦 cloves 啦，跟住咧有呢一個八角啦，跟住咧仲有呢一個豆蔻嘅，用咗少少嘅啫。OK， 好啦，嗱咁我哋咧要將個 cardamom 咧輕輕壓一壓佢，因為咧我哋煮嗰陣時咧要攞啲味出嚟㗎啦，咁啊壓開咗 ，OK， 就係咁啦。跟住所有嘅香料全部倒晒落去，跟住咧我哋就要揾呢一個紅酒啦。嗱，其實咧去做呢一個 mulled wine 咧，紅酒嚟講咧，我就覺得唔需要買得太靚嘅。咁啊，但係咧你都可以揀啲唔同嘅品種啦，即係譬如話Merlot 啊呢啲厚身啲嘅一啲紅酒咧就會啱數啲嘅。咁至於我咧，我就揾咗一個盒裝嘅紅酒。只不過咁啱咧，我屋企有一盒嘅啫，我就見唔好嘥啦，咁啊用咗佢啦嚇。OK， 好啦，倒完紅酒之後咧，我哋要加一啲白蘭地落去咯。就係咁啊，所有嘅材料已經係撈埋晒㗎啦。我哋咧就攞去個爐度咧煮滾佢，咁啊然後咧滾咗之後咧就要閂細火，等佢熬咧半粒鐘，咁啊等啲味道咧融入晒個酒入邊咧，咁啊然後我哋就可以隔晒啲渣，咁啊搞掂咗嗰個 mulled wine 㗎啦。
好，咁我哋煮緊個 mulled wine 嗰陣時咧，我哋就做埋小朋友嗰個飲品咯。嚟啦！至於小朋友呢一個 Apple Berry Mocktail 咧，你一聽個名都知道咧，有呢一個蘋果同埋草莓嘅成分啦。蘋果咧，我就會用呢一個蘋果汁啦。咁你至於呢一個草莓咧，我哋就會將佢咧變成一個草莓嘅糖漿㗎噃。嚟啦！好，咁我哋又揾一個煲用嚟煮糖漿啦。OK。哇！草莓方面咧，我就揀咗呢一啲啊，嗰啲顏色幾靚啊，好鬼正噶啦！有呢一個士多啤梨啦，有呢一個黑莓啦，咁跟住咧仲有呢個紅桑子嘅 raspberry 嘅 ，OK， 咁就有呢3樣嘅。好，當然我仲揀咗咧一啲藍莓嘅，不過藍莓咧我就揀咗呢一個急凍嗰啲嘅。點解會揀急凍嗰啲咧？一來我覺得好似平少少咁樣啦，同埋咧我覺得好似係甜啲嘅喎，唔知點解啊嚇？可能急凍咗啲水分咧走咗啲，於是乎就甜啲啦。咁我就揀咗啲藍莓係急凍嘅，你都可以揀急凍嘅嚟用下。當然新鮮嘅都 OK。好嗱，第一樣嘢咧，我哋就將啲藍莓倒晒落去先，倒落個煲度。然後咧士多啤梨咧，我哋就要批一批啦。咁我將佢咧切開一半，咁啊等佢煮得可以容易啲散啊！好，咁其他嗰啲莓你都可以擺埋落去啦。做糖漿咧就一定要落糖嘅，我哋揀咗白砂糖嘅。跟住我哋就將呢一個草莓咧同埋白砂糖咧放上呢一個爐頭度咧，用呢一個中慢火咧就慢慢煮佢。咁咧嗰啲糖煮熱咗之後咧就會變水啦。咁啊然後咧嗰啲水咧就會慢慢煮埋嗰啲生果㗎，嗰啲即係草莓啦嚇。咁啊煮下咧佢就會變成漿㗎啦。咁嗱呢一個煮完之後咧都幾結下嘅。咁不過我哋呢一個咧就係用嚟去溝蘋果汁啊，同埋咧去溝呢一個 tonic water 㗎。咁其實溝完出嚟之後咧係非常之好飲㗎噃。OK， 咁我哋而家又去煮啦。好啦，咁個香料酒咧同埋呢一個草莓嘅糖漿咧，我哋都煮緊啦。咁其實咧兩樣嘢咧夾埋咧都差唔多係半個鐘頭之內咧就會搞掂㗎啦。咁呢個時候咧，我哋梗係可以去嘆杯咖啡啦，係咪先？咁啊，我哋翻嚟咧轉頭啊就有啲好正嘅飲品㗎啦。好啦，咁啊半個鐘頭過咗之後咧，喺你嘅廚房咧應該係充斥住咧一啲好香嘅香料味道啦，一啲生果嘅味道啦，香莓味道啦，哇！簡直咧係好香好甜嘅味道嘅。咁我覺得咧係好聖誕節嘅呢個感覺嚇。OK， 咁咧而家咧我哋就要搞個糖漿先，因為咧你都見到啦，已經咧搞掂㗎啦，熄咗個火佢。好，然後咧我哋就揾一個玻璃罌啦，去裝呢啲香莓嘅糖漿嘅。嗱，大家見唔見到啊？好靚啦，有少少黐嘅會係，但係你可以刮咗佢啦，仲係好熱喎。OK， 好啦，咁我哋慢慢倒落去咯。好啦，咁你等呢啲草莓嘅糖漿咧，我哋可以咧攤凍咗之後咧放入雪櫃。咁當要沖飲品嗰陣時咧，你就筆你自己中意嘅甜度咧，再加蘋果汁啦，再加埋呢一個 tonic water 落去咧，攪勻佢加啲冰咧，就飲得噶啦，非常之好味嘅。咁呢一個草莓嘅糖漿咧，我哋可以放喺雪櫃度2個星期到㗎嚇，2個星期嘅。好啦，呢個時候我哋要做啲乜嘢咧？我哋要搞下嗰個香料酒嘞噃。好啦，熬咗半個鐘之後咧，你會見到係都係咁樣啦。然後咧，我哋嚟揾個兜，然後揾一個瀝啦。我哋要將嗰個香料酒咧就隔咗啲渣佢嘅。跟住我會做啲乜嘢咧？我就會將個香料酒咧倒入一個吉嘅酒樽入邊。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我已經飲完嘅白酒樽嚟嘅。我就揀咗個咧可以有得扭嘅白酒樽。咁因為咧我就方便啲啦，覺得嚇。OK。一個咁樣嘅樽，當然你要洗乾淨啦。好，跟住咧，我哋就將嗰個香料酒咧倒個玻璃樽度咯。咁當然咧，我哋要用一個漏斗啦。好，哇，好熱喎！呢邊倒落去，會唔會倒瀉咧？好驚啊！揾個殼好啲啊！搞掂，閂翻好個蓋。而我要做啲乜嘢？而家我梗係即刻試下嗰個香料酒啦。嗱，攞翻咧頭先嗰個橙，剩低嗰個啊，然後咧切一塊薄薄地嘅，跟住
揾個呢啲杯，哇，擺塊橙落去，係咪好靚咧？我覺得好靚喎，咁樣紅色加橙色放落去。好啦，咁啊即刻試下味咯喎！嗱，呢啲香料酒咧就一定要暖或者係熱飲嘅，咁啊所以咧我哋啱啱煲完之後飲咧就係 perfect 遲遲啦。好舒服，因為咧嗰啲香料嘅味道咧落咗落去之後咧，我覺得係好溫暖啊個感覺，同埋咧一啲暖嘅酒咧喺呢一個冬天飲咧特別舒服㗎，唔知點解。咁啊喺度預祝大家咧有一個愉快嘅聖誕節啦！咁啊，亦都希望咧你可以跟住我呢一個食譜咧做呢一個香料酒 mulled wine 啦，同埋咧嗰個俾小朋友飲嘅聖誕飲品啊 ！OK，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啦嚇！大家聖誕節過得開心啲咯噃，拜拜！